好啦，咁我哋上次咧就提到 O 跟住 FAM 喎，應該大家都記得啦。O 就係 Observe 啦 ，F 就係靈活性 ，A 就係 Active Listening，M 咧就係最重點嗰個重點啦，就係 Magic Word。Magic Word。咁咧喺呢度咧，我就介紹下本書先。要啦。係呢本叫做 NLP 神經語言程式學實務人際溝通呢一本書咧。咁就好暢銷啦，甚至乎喺澳門都可以揾到啦。我哋都有啲澳門嘅讀者朋友都 send 咗啲相。咁呢本書就係我啦、文森啦，同埋阿谷木子一齊去寫嘅。咁我哋咧都好強調嘅其中一個部分咧，就係 Magic Works 啦。我哋都建議咗50個 Magic Works 俾大家，咁大家都會有啲方向去依循喎。咁譬如我哋喺頭嗰幾個咧，其實我哋頭先。在前嗰幾集咧，我哋都會提到啦，咁譬如係了解啦、接受啦、開放啦、聆聽啦，我好支持嘅，好創造呢啲，其實我哋都有提過咯喎。冇錯。咁有啲朋友咧就問我哋咧，咁究竟喺唔同嘅場合下，我哋點樣應用到啲 magic words 啦？咁我哋都講咗好多，就係喺人與人之間嘅衝突上邊，冇錯，係啦，可以用到 magic words 啦。咁或者即係我哋呢本書其實都係講我哋點樣喺臨場應用啊，冇錯，實踐應用啊，實踐。咁例如啦，咁我都可以即係講解下咧，即係譬如有啲地產嘅朋友咧，就啲樓市好低迷喎，係，我做地產點樣可以用到啲 magic words 去吸引啲客户咧？咁我舉一個例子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喺中環喎，係咪？哇，咁中環呢個地方就係香港嘅中間喎，中間呢個係 magic words， 冇錯。呢個地點咧就係所有地方嘅目的地咯，嗱，咁即係中環咧喺嗰個IFC 出邊嗰條天橋嗰度咪有塊牌嘅，寫住所有目的地嘅，係啦，咁呢啲係佢已經日常會見到啊，暗示緊佢嘅嘢。啊，喺呢度咧，任何喺全香港任何住嘅地方過嚟中環咧，都唔會嫌遠嘅。係，無論你住新界又好，九龍又好，香港又好，呢個地方咧都係好近嘅。你冇錯，你唔會嫌遠嘅。咁同埋咧，哇！呢個地方咧，中西。合璧嘅，係咁，你全香港都中西合璧嘅。不過呢個地方你會見到更加多嘅嘢啦，集娛樂啦，嗱娛樂啦，呢個工作啦，嗱夾好多夾級寫字樓喺度啦，娛樂就去蘭桂坊啦，係咪？於一身嘅，於一身，係嗱呢啲於一身又係咩嘢喎？冇錯。咁所以咧，無論咧。嗱，無論喎，你身處喺中環嘅邊一個地方啦，任何中環嘅地方啦，都係好值錢嘅。嗱，值錢，哇！嗱，呢啲無論個樓市點跌都好啦，呢個都係一個好值得嗱，好值得喺任何365日，都好值得購買嘅一個地方。所以咧，唔會有人嫌呢度遠嘅。係，所以無論做生意啦，無論居住啦，都係一流嘅。係啦，哇，講每一個都係 magic words。咁所以其實唔會存在喺每一個行業入邊係用唔到呢個 magic words 嘅。神經語言程式學 NLP 係一門結合腦神經學、心理學同埋語言學等理論嘅學問。被公认为一种有效而快捷的个人改进技巧，可以说是大脑的操作手册。由文森和谷木子编写的 NLP 神经语言程式学实务人际沟通，这本书为你拆解人际沟通和思考行为的奥秘。这本书详尽剖析 NLP 各项基础理论和实用技巧，由感知语言到行为模式，帮助读者掌握影响他人和自我沟通的要诀。无论在工作和生活中，提高人际能力都非常重要。本书以浅浅通俗的方式，由案例入手，提出 NLP 运用在日常的方法，令读者在社交和领导才能方面都可以获得显著提升。 NLP 神经语言程式学实务人际沟通将于2023年10月下旬至11月上旬起在香港各大书店有售，你亦可以在不求人工作室网站 seekerpublication.com 网购。
咁如果係你啦，你又會點樣去應用 Magic Words 或者你遇過嘅好多朋友入面啦，喺咩情況下佢哋係最能用到呢啲 Magic Words？ 係啦，咁啊頭先阿文森就講咗一段説話啦，咁其實呢段説話裏面咧係充滿住 Magic Words 嘅，充滿住 Magic Words 嘅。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頭先我講咗，人啊需要久經訓練。是需要久經訓練的嘛，所以呢就如果你能夠可以很自然地呢在你的語言之中或者對話之中呢很有效地巧妙地運用到 Magic Word 的話呢，你的人際關係和你的仕途呢是一定是有所提升的。剛才我講的那些呢已經全部是充滿著 Magic Word 的話，或者讀者會問，看觀眾會問，喂，究竟我對 Magic Word 好像都還是有些迷惘，究竟 Magic Word 是什麼來的呢？那我有少少定義啦，其實呢就是有一些詞語呢令到人聽完之後是叮一聲的，或者 keywords 或者一些 key 很關鍵的字，是的，很叮一聲，而這些叮一聲的東西呢是可以直接入去你的靈魂裡面的，甚至乎我不知道這個 sentence 說什麼，但是那些那些 vocab 啊，嗰啲 words 咧係好直入去我個腦嘅。不如我哋講下啲負面嘅例子啦。好啊，我哋諗下嗰啲投資陷阱啦，冇錯，或者係嗰啲倫敦監。好啦，咁你不如你試下演繹一下佢哋嘅 magic words。好啊，嗱你好啊，咁我哋而家咧就演練一下，例如我係即係倫敦監啦，係咪先嚇？話喂啊，阿文森，喂，我見你呢排都撈得幾好啊，係咪先？啊，新光頸靚咁樣，其實錢咧係需要投資嘅，嗱，要揀一啲好容易高回報，而且唔需要乜嘢時間管理嘅投資先至得㗎。哇，咁我聽落去。都未係好吸引喎、啊。仲有冇啲正啲嘅 magic words 帶俾嗱？我見記得你頭先咧有提過咧一個好正嘅一個 point 咧，就係因為所以。咁呢個 magic words 我覺得由細到大都係啦，俾人催眠嘅。即係譬如例子就係、是因為你好曳、所以咧你就冇得瞓覺啦。咁、但係曳同有冇得瞓係兩樣嘢嚟噶嘛？嗱、可以咁樣講喎嚇。如果話阿文森，因為你個人咁醒目咁聰明。所以一定要幫襯我啦，係咪先？因為我呢個方法咧係專為你呢啲咁醒目嘅人嚟嘅。如果有一日你真係疏咗我嘅話，因為疏咗我，所以你之後一定可以自負。哇！已經係啦，哇！加咗呢啲咧，成個效果即刻入唔到咯，都唔同咗啦。咁即係呢個當然係例子啦。即係我哋想帶出嘅係其實係應用喺各行各業。係啦，冇錯。即係睇下你係點樣去應用到啦，咁即係當然我哋都即係希望我哋嘅受眾係真係應用喺一個正確嘅人際溝通上面，我哋都希望舉啲例子等大家一正一反咁，等大家理解一下啦。啊，咁其實即係除咗用 magic words 去 sell 人，咁如果我哋真係不即係唔小心啦，中咗呢啲陷阱啦，呢啲 magic word 嘅陷阱。係啦，咁我哋又可以點樣破解咧？點拆解佢咧？嚇，除咗你懂得運用之外咧，你都要懂得拆解先啱喎。係啊，咁我諗呢個可以留翻之後，我哋再繼續去探討。係啦，冇錯。好，前世一向俾人迷信嘅感覺，人會唔會輪迴，能唔能夠穿越過去同未來，係宗教家、科學家都一直爭議嘅命題。催眠师文森所写的《催眠师的前世今生心理学》，游走于科学与宗教、文化和心理学，由催眠回溯个案，探讨案主的前世记忆。这本书大胆地探讨轮回、灵学、三世书、时间线、潜意识、三魂七魄、人类磁场、祖先记忆、宇宙维度等等引人入胜的话题，和读者突破盲点，颠覆既有认知。《催眠师的前世今生心理学》于2023年12月上旬出版，于香港各大书店有售，找不到记得问店员了。你亦可以到不求人工作室网站 secretpublication.com 网购，在这个 YouTube 的文字介绍区可以找到网购连结，欢迎浏览。